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煮嘅就係好多人都中意食，包你食到停唔到口嘅沙薑雞翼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真係咁簡單方便，夠晒滑嫩野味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今集整嘅沙薑雞翼就係呢一包啦，咁一共咧就有1磅多些少，咁啊有10幾隻啦。咁買到翻嚟嘅時候咧，已經去到一個半解凍完成嘅地步啦。咁我哋選購嘅時候，最好咧，我覺得就要揀翻一啲脹卜卜嘅，唔好話太過大隻嘅雞翼。呢一隻咧屬於中 size 嘅，咁同埋我呢隻咧叫做泰國無激素雞翼。咁啊有興趣嘅可以買嚟試下，因為佢個味咧都幾好食啦，唔會話有啲雞毛啊，即係乾淨企理啲咁啦。同埋最緊要我哋揀嘅時候咧，唔好有咁多啲淤血嘅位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由於呢啲都係一啲嘅急凍雞翼啦，所以我哋想進一步將佢啲急凍嘅雪味清除咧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做呢一個工序嘅。咁雞翼嘅處理都係嗰一招啦，我哋先倒晒啲雞翼出嚟先。咁樣咧，我哋就要將佢個表面咧先去清除下啲表面啦，咁啊加翻些少鹽落去，咁啊叫做磨一磨佢表面啊嗰啲唔好嘅嘢啊、污糟嘅嘢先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過一過水啦，因為呢一啲咧雖然都係一啲嘅鹽水啦，但係抹咗出嚟嘅嘢咧都唔係話咁乾淨啊嘛。好，咁我哋擺埋一邊，咁我哋另外咧就開翻一啲嘅鹽水，咁啊。薄薄嘅鹽水有咩用咧？都係一啲反滲透法啦，咁可以將佢一啲嘅異味啦、雜質啦，都用一啲浮力啦，叫做將佢一啲異味逼出嚟嘅。咁啊，大概解凍嘅時間咧就去到15至到去30分鐘左右啦。咁我哋就揾啲薄鹽水浸住佢先。咁我哋就開埋啲菜碼啦。咁沙薑雞翼嘅菜碼其實離不開咧，都係得2樣嘢，不過開咗3樣件出嚟啦。咁我哋咧首先要磨翻一啲嘅薑汁酒啦，咁啊俾啲心機去磨。咁磨完咧擺埋一邊先，因為咧我哋要做一個沙薑雞翼個薑味咧，一定要有翻咁上下先香口啦。咁呢度有啲葱段，咁啊1紮啦。咁呢啲我可能要嚟做翻啲色水嘅。咁啊呢一度有啲青葱位咧，我哋大概係1開2到1開3度啦。咁呢啲葱要嚟做咩嘢咧？盡量唔好話切得咁短，切翻長些少。一陣咧就要嚟攞去蒸嘅。係啊，咁蒸起上嚟咧就會更加之香咁啦。咁另外呢啲薑咧，我哋要起翻些少嘅薑片。係啊，咁啊可以有啲辟腥同埋會更加香嘅味啊。咁啊3幾塊就 OK 啊。咁啊薄薄地啊，咁呢啲咧就可以留翻起佢。咁啲葱白我哋就可以試下整翻一啲幼些少嘅葱度咯。開好晒碼之後咧，啲雞翼已經係俾啲鹽水咧浸過咗超過15分鐘噶啦。咁呢個時候佢咧仲會有些少嘅濕咁樣啦，所以我哋醃嘢之前咧就係例牌一個慣性嘅動作，就係將佢嘅多餘水分咧都印乾晒水先。印乾晒水嘅雞翼咧，你都會見到略帶些少嘅光澤啦。咁呢啲唔係水分嚟嘅，呢啲係油光嚟嘅。咁同埋咧，其實有啲時候咧，咪好多人都會咁做啊，將佢啲血咧咁去撳出嚟。咁其實有啲時候揸到咧隻雞翼咧好腍啊，加到隻雞翼啲水分出晒嚟咧，就未必一定係好食咯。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唔需要話咩撳啲血水嘅，咁啊印乾晒所有水，我哋就可以即刻醃佢啦。同埋印乾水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更加容易入味啊嘛。好快已經嚟到醃雞翼嘅時候，重中之重咧，醃得好唔好食就係睇呢一個醃料做得夠唔夠力量啦，夠唔夠味道咁啦。咁啊第一件事，咁啊從輕手開始啦，咁啊輕輕俾少少鹽啦，係啦，一定要攞翻個底味啦，叫做咁落得鹽嘅厚身啲，我哋一定會加翻些少嘅糖落去和一和佢啊，咁啊少少就 OK 啦。咁啊鹽糖之後咧，就嚟到開始有啲叫做乾身啲嘅嘢啦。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坊間買到嘅沙薑粉。咁啊，千祈唔好買咗鹽焗雞粉，呢隻係原汁原味嘅沙薑粉。咁沙薑粉咧裏邊係冇晒鹽啊咁樣樣噶啦。咁啊落幾多咧？其實我自己就中意食沙薑個味道嘅。咁啊大概落2至到3茶匙
左右啦。咁佢個味咧其實就得啲好清雅嘅薑味啊，帶少少辣咁咯。咁啊好輕微嘅。咁你想食啲薑味香啲咧，就用呢個沙薑粉。咁我哋想佢真係有薑嘅味道咧，我哋就一定要係加翻啲薑汁啊。咁我哋啲薑蓉咧就唔加落去啦，我哋落翻啲薑汁。咁呢度咧大概係1粒薑到啦，我哋落晒落去。OK， 嗱一個湯羹。咁你個薑味咧就會更加之出嚟，就靠呢一個薑汁啦。咁我哋沙薑雞蒸出嚟咧就多數都好白淨嘅。咁我哋咧想佢帶略帶些少嘅啡色啊，有啲鮮味咧，就落翻丁咁多生抽啊。嗱呢個人建議嘅啫。咁其實除翻你自己中意都 OK 嘅。嗱，咁我哋先撈咗呢啲汁先，咁我哋戴翻個手套啦，去幫佢按摩下佢，咁可以加快佢入味嘅時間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撈落去咧，已經聞到好香噶啦。咁我哋一步一步嚟咧，咁啲雞翼先會更加之均勻啊、香啊咁樣樣。撈勻咗啲沙薑啊，嗰啲粉末之後咧，就變到咁嘅狀態。你見佢咧都好掛得到啲薑粉上去嘅。咁我哋想佢更加之滑咧，我哋就可以加翻些少嘅生粉。雖然咧你加咗生粉之後咧，佢蒸出嚟咧會有少少有啲流質嘅嘢喺個面度嘅，所以咧我哋唔使話落得太多，同埋加生粉一嚟可以揦到佢滑啦，二嚟咧可以將佢多餘啲水分咧都可以揦住佢嚟去叫做包住佢嚟去醃。咁就會更加入味啦，同埋更加之滑。咁啊落完生粉之後咧，我想佢更加之香啊，咁我就會落翻少少嘅花雕酒落去嘅。係啊，咁啊我哋呢一次醃雞翼個料咧已經係完成咗。咁醃嘅時間咧，起碼咧都半個鐘頭至到1個鐘頭啦，咁啊差唔多噶啦。當然耐些少就會更加好啦，視乎翻你隻雞翼嘅厚度啦。咁我呢度大概半個鐘頭到，咁就 OK 可以蒸得噶啦。趁住一邊醃雞翼嘅時候咧，一邊我哋教埋呢一個沙薑汁啦。咁其實沙薑汁咧就好容易整嘅。你見我手頭呢一度咧就大概嗱，即係是但我倒咗啲沙薑粉出嚟啦。咁呢一度咧大概係2個湯匙左右嘅沙薑粉。咁其實沙薑汁咧出邊坊間多數都係咁樣撈噶啦，除非可能加啲味精哥落去啊，都有機會嘅。咁我哋只需要咧用一個沙薑粉啦，我哋溝翻些少味落去。咁啊呢啲係就咁普通嘅鹽啦，咁啊撈少少。咁呢啲咧就係一啲嘅熟油啦。咁如果你有沙律油咧，可以用沙律油嘅。咁我哋唔使撈水嘅，直接撈油。咁個奇妙嘅效果咧就會出嚟啊！咁直情係好似我哋不嬲喺酒樓食沙薑雞飯啊嗰啲咧就會有呢個色啦。咁我哋就撈咗佢先。咁個稀結咧就視乎翻你自己嘅喜好啦。嗱，撈一撈落去，已經即刻咧就會變咗一啲糊仔，好似變咗啡色咁嘅跡象㗎啦。咁我哋再慢慢咁去溝翻啲油落去，因為咧熟油咧個味道會香好多嘅。咁甚至乎有啲人咧會用生油嘅，咁我就唔係太建議咯。係因為始終生油就爭少少啦，用熟油我就會覺得好啲啊。嗱，撈勻咗。係咪好似酒樓嗰啲啊？未沉澱啊嘛，一沉澱咗咁就油同埋生薑粉咧就自然會分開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好簡單嘅沙薑汁調配啦。終於就嚟到蒸雞翼嘅時候啦！嗱，呢一度足足就醃咗半個鐘嘅沙薑雞翼就咁嘅。咁啊，記得大家咧喺夏天咧醃嘢記得放翻喺雪櫃度咧就會穩陣啲。咁下一步咧就會介紹呢一個蒸碟之王啦。咁點解叫蒸碟之王咧？好中意用佢嚟去蒸嘢嘅，因為佢個範圍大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見到喺家品店啊嗰啲買翻隻啦，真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咁啊，3至4口用啊，蒸2斤，掹住2斤重嘅魚都 OK 咯。咁我哋首先咧，嗱放咗啲青葱落去先。咁其實咧咁樣去隔住嚟蒸咧，一嚟可以晾起啲雞翼啦，咁佢受火咧就會更加之均勻。如果你有葱白加落去咧，就更加之好。同埋咧，我哋加葱啊、薑啊，甚至乎你加啲蒜落去咧，都有個好處嘅喎。咁就係咧，你如果係用電飯煲嚟蒸咧，都可以用呢個方法，咁啊冇咁容易黐底咯。咁之後嗱，秘訣就嚟啦。咁其實咧有啲人咧，我哋做呢一個沙薑雞翼咧，會用一個滷水嘅方法嚟做嘅。咁啊會夾返水啦，咁去浸腍佢啦咁。但係如果我哋想偷懶用蒸嘅方法咧，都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咧。咁喺中間咧，我哋想佢更加香，落翻啲比較大粒啲嘅滷水料啦，呢啲八角啦、香葉啦，一塊起2塊子就 OK 啊。咁啊一嚟可以去走一啲啲雞嗰啲腥腥地嘅味道啊、雪藏嘅味道啊。第二樣嘢咧就會更加之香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就盡可能咧疏些少咁去擺落去。咁啊呢個
碟咧真係唔係咁容易見到嘅，係啦。咁你見我一放落去咧個 size 係咪好正啊？一放落去10幾隻都可以有些少空間咁去攤平佢啊嘛。所以買翻隻呢啲碟咧，你蒸就一流啦。如果你咧壓得佢太埋咧，受火嘅情況唔均勻咧，隨時有啲位咧蒸唔到咧，就好容易有啲位生咗啲啊咁樣啦。OK 嗱，咁我哋想錦上添花咧，蒸起嚟咧會更加香。醃嘅時候我哋落咗花雕，蒸嘅時候我哋再落多少少嘅花雕，咁樣開蓋嘅時候咧就香到不得了。OK， 即刻攞去蒸啊！咁蒸嘅時間要幾耐到咧？一般嚟講咧，呢啲中 size 雞翼咧就大概15分鐘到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你用翻一個中火嚟蒸咧就 OK 嘅啦。好啦，啱啱好15分鐘，而家咧真係相當之咁香啊！其實咧佢已經講晒俾你聽佢熟咗未啊？我即刻開嚟望下先。哇，好香好香嗰啲花椒八角啊，冇花椒八角啲味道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其實點樣去睇佢得唔得咧？基本上你見佢啊隻雞翼咧好似肥仔咗啦，啲骨咧好似縮咗入去咧，咁你已經係可以算係穩穩陣陣完成噶啦。咁我哋攞出嚟先，見到都流晒口水啊，係咪好吸引啊？咁依家個樣就咁望埋去，就會容易睇到啦。嗱，啲骨縮咗啦，同埋我哋咧，基本上你揾支針啊，或者呢啲咁樣一插落去咧，就夠晒，好順咁落到底嘅，咁已經熟晒啊，所以放心。咁你見到咧，嗱，由於我落咗差唔多3茶匙嘅沙薑粉啦，所以你見佢咧撈得好勻循，一粒粒咧，即係隻雞翼咧都上面都會有啲沙薑嘅。咁如果你落得少，又想啲味道重啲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用翻呢個汁咧，起咗佢出嚟。即係揾個碗啊，起咗啲雞翼出嚟，撈一撈佢，再起碟，咁就更加之靚仔啦。但係我覺得而家個造型咧已經夠晒靚啦，所以我唔諗住換碟。咁我哋直接咧就加翻些少葱落去啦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聞到佢哇嗰啲薑味啊。由於我哋落咗好充足嘅沙薑啦、薑粉啦，嗰個味道真係香到不得了。OK， 嗱咁今集嘅咁簡單又好味野味嘅沙薑雞翼咧就大功告成啦！如果你都中意食沙薑雞翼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咧，分享埋俾朋友。咁大家就算用電飯煲又好，蒸爐又好，蒸焗爐都好啦，都可以食到啲咁簡單美味嘅沙薑雞翼啦。咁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嘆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！真係急不及待試翻隻先。你見到呢啲葱薑水啊，以嚟餸飯都非常一流，仲要加埋呢個咁邪惡嘅沙薑汁，真係，嗱啲肉真係撳落去，佢仲係好軟嘅，好 juicy 嘅，咁咪啱好咯。15分鐘中 size 嘅雞翼夠晒味噶啦，試得覺得好食嘅，記得俾個 like 仔啦，留言俾我話我知啱唔啱你嘅口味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